探險完之後，我哋就揸2個鐘頭車返仙台。去到仙台呢，就去咗2個景點：瑞鳳殿同埋大觀音像。呢2個景點呢，都有免費停車場提供嘅。如果你問我呢2個景點值唔值得去呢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到處一遊咯。你敲啦，俾啲勁啊，唔該。之後我哋就去咗秋寶嘅 Grand Hotel 度一拍二食啦。重點啊，長腳蟹，學雞嚟嘅，呢個係燒雞，生熟食。我發覺呢度好興有呢啲咁嘅燒賣喎。咦？呢個中華糯米雞仔，呢個煮麵，呢個燒牛肉，經過隨便攞，天婦羅。汽水、茶、咖啡，呢啲唔知咩嚟，芝士喎睇嚟。呢個魷魚、雪糕、甜品。基本上呢間酒店嘅自助晚餐同埋早餐呢，款式都多，同埋味道幾好嘅。飲酒90分鐘2800yen。食完自助晚餐，我就帶大家睇下我哋今晚住嘅房間啦。book 呢間酒店嘅時候呢，都冇留意到原來有別館同埋本館。最後我哋訂咗嘅係別館嘅房間，大家都睇到啦。呢間係比較傳統嘅日式房間。我就覺得比較舊咗少少咯，房間就冇得揀啦。不過呢，我哋呢就走落下面揀咗呢個本館嘅溫泉浸啦。其實別館同本館呢2個都有溫泉，2個都有露天嘅。但係呢，我哋睇完之後呢，就發現本館個溫泉呢係新淨好多嘅。秋寶格蘭酒店。呢部機係免費嘅，個檸檬水幾好飲，其他嗰啲都要收費嘅。呢個大堂，大家可以有個火爐，呢度先有火爐。上面應該係上面可能都係就咁坐喺度休息嘅啫。咁嗱，大家如果係上櫻嘅季節咧，呢度上面咧就好多櫻花啦，就大家睇睇下。全部都係櫻花嚟嘅。呢度咧
叫做女之峽啊，上出嗰度成個山都係櫻花，所以如果上映季節嚟咧就冇問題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可以睇到3條茂利黃黃確確喺度撳電話，可以坐到位置，可以完全可以慢慢欣賞櫻花。其實酒店咧仲有一條短短地嘅步道咧，俾你行下呢個女子峽同埋慢慢欣賞櫻花嘅。不過咧，我哋今朝咧就要趕住喺10點半之前啊，去到呢個藏王狐狸村，因為我哋要抱狐狸啊。大家梗係會問點解我哋會行返回頭路啦？因為上次喺藏王咧係禮拜三，藏王狐狸村咧禮拜三就係休息嘅，所以我唯有揀返呢一日再返轉頭去藏王狐狸村啦。但係佢哋冇咩嘅喎。佢冇咬，用個頭頂佢嘅啫，係嘛？有咬佢頭啊！仲打喎，繼續喎，打到落去下面，哎死啦！咁嗰個唔夠打啦，被逼咗佢張凳底下面，好打啦！呢度啲狐狸咧，比起北海道嘅北見牧場嘅狐狸係更加大膽嘅，佢哋經常喺你身邊行嚟行去。完全當你冇到嘅，呢個幾靚，條尾白毛。呢兩隻有打，打又打喎嗰兩隻。得唔得？影張相先啦，哦。另外有一個區域咧，就可以用200英買佢啲飼料餵狐狸嘅，但係大家記住，千祈唔好離開呢個區域嚟餵喎，因為佢哋搶嘢食都好兇狠㗎。
每日朝頭早嘅11點同埋下晝嘅2點呢，就有親親抱狐狸嘅活動嘅。大家只要用1000yen呢，就可以抱下狐狸啦。抱狐狸呢，都有啲規矩要遵守嘅喎。首先，狐狸嘅顏色呢，就冇得揀嘅。當你坐低咗之後呢，你嘅手袋同埋手機呢，都要放喺個籃裏面嘅。所以呢，你放低個手機嘅時候呢，就開定個相機模式，等工作人員呢，一陣間就可以幫你影相啦。抱完狐狸，我哋就去咗仙台嘅3頂 Outlet shopping。血拼完之後，我哋就返仙台還車啦。呢個呢，就我哋6日租車嘅價錢，同埋 ETC 行高速公路嘅價錢。還完車就喺呢間自家製麵嗰度食個拉麵。仙台東口舒適酒店喺仙台車站行過嚟，大約6分鐘就有啦。呢間酒店呢，就包自助早餐嘅，味道都 OK 嘅。另外佢間3人房呢，都好大下嘅喎。最後一個朝頭早諗住行去仙台超市，點知仲衰過第一次，冚唪唥鋪頭都冇開。前面3個人幾落寞，因為而家要返香港。